今日整個簡單嘅蛋炒飯，就1粒米、葱同埋2隻雞蛋，唔用電飯煲煮，試下用鑊去蒸飯，半個鐘頭就可以食㗎喇。將啲米去洗一洗佢先，1粒米。啲米洗乾淨啦，就加7成滿嘅水倒落去，將個鑊加水，擺啲米落去蒸，蒸佢4個字，大火20分鐘。而家蒸緊飯嘅時候，我哋就切啲葱花先。跟住2粒雞蛋啦，攪爛。個飯已經蒸咗20分鐘啦，可以熄火。攞出嚟，蒸好嘅飯呢，我哋就將佢整鬆佢，一陣間攞嚟炒，攤攤凍佢，開大火，落少少油啦。將頭先蒸好嘅飯攤凍咗㗎喇，倒晒落去。呢個時候，將頭先2隻雞蛋嘅蛋液逐少咁樣倒落去，等每一粒米都吸收到蛋液。嗰啲葱花都倒埋落去，呢個時候就可以落少少鹽啦。我攞啲餐桌鹽啦，係落少少得㗎喇。如果想鹹啲咧，就可以落多啲；如果唔係，就少少就得㗎喇。再加少許嘅生抽啦，少少就得㗎喇，俾啲味佢。大火炒佢，熄火。蛋炒飯就完成啦〜